有啲用錢堆出嚟嘅血的教訓呢係個。咁我影完嗰個腳趾甲之後咧 ，IG 話我違反嗰個社群守則啊。係，我覺得應該要開翻個 OnlyFans， 去到某一日，大家嘅腳趾甲都可以成為爆紅嘅一段片。喂，唔好跟 Pesa 啊，唔好跟住佢啊，佢會跑爆㗎。但係大有啲人家話你 G M M 啊，唔好學。哇，千祈唔好學啊！第12集有營養又嚟啦12、18咯喎，第18集有營養又嚟啦，唔好剪走佢啊！呢個 NG 片18啦。節目主持 Yoyo、Sunny 同埋我 Tommy。生日，IG 喺呢度。開始之前記得按讚、分享同埋訂閱，撳埋鐘仔，一有新片即刻通知你。記得呢個 channel 邁向緊10萬訂閱，要靠各位支持。咁犀利！10萬訂閱，但係我哋係冇錢賺嘅。打10萬訂閱之後咧，我就可以花多啲時間去衝擊2萬。好，加油！好，咁我哋上集就講到呢個手耳馬啦，講到手耳馬就要去翻呢個動作啦。係啦，要翻返嚟呢度啦。跟住就我哋聽新年嘅分享喎，你前嗰排去咗手耳馬喎。我講完啦，我哋係講個 package 啊嘛 package 10幾分鐘就會俾人係啊，俾人搶晒。係啦。咁又去到10幾分鐘咧，就會俾人哋搶晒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真係唔好咁淡定。10幾分鐘咧就已經敷咗㗎啦。咁啊，大家所以真係唔好咁淡定。就今年咧，如果有得報嘅時候咧，就快啲報名。不過咧，大家最緊要 follow 佢哋首爾馬拉松個 IG 啊，跟住佢啲官網嘅咧就係佢個 IG 會公佈啦。佢而家已經好似我早幾日睇佢 IG 咧，就已經係佢哋國內嗰度咧已經開始要交成績，跟住咧交完成績佢哋先可以報名嘅，好複雜㗎。報首爾馬係喺另一個網址交成績，再喺另一個網址報名。即係好似我哋香港嘅好多手續優先嘅挑戰組嗰啲咁嘅過程。類似啦，係啦，但係唔係同一個網站裏邊嘅，有個咩東媽級咁樣嘅。哦，即係佢分開好多個 website，一條嚟跳去，呢度搞掂一個 process 先到下一個咁樣。係啦，所以就要交成績嘅各樣嘢咯。係啦，就要去。不過首爾馬係真係值得大家報名嘅。幾月報啊？你上網睇翻啦，應該呢排開始有得報㗎啦，5至7月呢段時間有得報不過我已經名㗎啦。入咗至呢個上海同埋英國倫敦。上海你係全馬，上海馬唔撞呢個首爾啊。上海馬係今年嘅12月頭，但係會冇錯。同呢個揸馬好近咯。係爭2個星期。揸馬係一。唔係，同台北馬好近，台北馬揸馬係1 2月20幾啊，都好近啊，聖誕前都係啊，1個零月都可以係咁講嘅。咁所以嗱，上海馬仲可以報名嘅，你可以喺去 Google 打上海馬又得啦。你如果有微信嘅，你自己撳入去上馬嘅係啦，小程式小程式。但係你呢個都係要抽籤啊，記得係啦，因為上海馬咧喺國內馬嚟講都係唔易中嘅。佢將會成為第8大馬拉松㗎啦，好大機會。咁講起上海馬，不如講下到上海半。係啦，上海半馬想吸入呢個位。係啦，就係講開呢個首爾馬係同上海半馬係同一日嘅。咁啊，上海嘅同一日㗎，同一日啊，半馬。因為上海嗱又要同大家科普下呢個知識，因為上海咧即係國內馬啦、上海馬啦分開咗好多個 series 嘅。佢有個10K 比賽啦、半馬同埋全馬嘅，咁啊分開3個大比賽。咁啊3個大比賽咧都係唔同品牌贊助嘅喎。咁啊半馬就係 Adidas 㗎啦，咁所以我有個 quota 去跑啦。咁啊全馬咧同10K 咯，我記得一個係 Asics 同埋 Nike， 我都唔記得邊個打邊個，大家 search 翻正確嘅資料啦。咁佢係分開3個 series 嘅，咁佢咧內地嗰啲馬咧又係聽講係呢個計分制嘅，即係你要首先達到某一個 level，咁你先可以報個10K，跟住又先可以再去抽個半馬。咁啊，你當然個成績又要達標，先再可以抽個全馬。但係點解我又可以直接抽咧？佢仲要話佢唔計㗎喎。唔係你講緊嗰個係上海馬，上海半馬。哦，即係半馬又要睇好多嘢，全馬唔睇啊。佢係有一個 process 㗎，即係咧你首先咧要達到第一步，跟住先再抽第二步，再抽第3步咁樣。咁佢哋咧即係國內嗰啲人咧，如果你跑晒3個比賽咧，就會當係一個 achievement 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啊講開呢個上海半馬啦，真係要同大家講我呢個經歷咧，真係用錢堆出嚟嘅血的教訓。係發生咩事咧？原來跑呢個
國內馬咧，依家已經升級到去玩人臉識別啦，大家，即係估都估唔到啊！咁啊嗰陣時咧，我報名之後啦，咁啊原來同我自己本身我嘅 full time 嗰邊咧嗰日有event喎，咁啊即係拎選手包嗰日，星期六嗰日。咁我就冇辦法啦，咁我始終係有工作在身嘛，咁啊諗住收咗工先飛過去啦，咁飛到過去一定拎唔切個選手包噶咯，咁啊點算咧？咁我即刻 email 啊嗰啲官方嘅 email 嘅渠道啦，打電話過去啦，因為我心諗大佬咁多人跑，冇理由得我有呢個問題噶嘛，大佬幾萬人跑，實有人拎唔到選手包嘅啫，實有人即係可以寫啲咩授權書咁樣幫手拎啦，咁樣其他比賽都係嘅啫。咁但係咧得翻嚟嘅回覆咧，佢係勁 strict 咁樣話唔得，唔可以，你淨係可以親身嚟，因為佢嘅 email 咧冇寫得好清楚點解，咁我再打電話去啦，佢就同我講話個原因咧係因為要人臉識別，咁比賽當日咧你入個會場啦，同埋你入去跑道之前咧有雙重嘅人臉識別嘅，咁所以咧如果你係海外嘅選手啦，即係我哋呢啲唔係國內嘅選手啦，冇佢哋嗰啲人臉嘅收集嘅咧，咁我哋拎選手包嗰日咧就要入去個 booth 度咧，要掃一次臉，咁就要記錄低你個樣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嗰日拎選手包嘅流程咧係必須要親自去拎嘅。咁嗰日咧，你首先咧就要掃你個樣啦，咁你比賽嗰日先可以入到會場嘅，咁所以就係冇代領選手包呢樣嘢，亦都冇代跑發生。係啦，咁我就係諗，可能係前嗰排國內嗰啲代跑事件太過犀利啦，咁所以上海半馬就有呢個人臉識別啦。咦係喎，香港嗰單前嗰班，嗰單又係咁啊。咁我最尾咧，咁啊冇辦法啦，咁啊冇理由，咁我比賽又報咗啦，其他嘢又買晒啦，咁唔通唔去咩？咁啊改機票啦，咁啊結果改機票原來係仲貴過買過一張嘅，咁啊但係冇計啦，咁啊最尾都係改咗，咁所以嗰張機票咧都好似係都唔記得啦，五千幾蚊飛上海咁樣咯，即係買多一張，哦，我買多張單程。單程嘅飛過去，咁我本身嗰張係冇得退啦，我本身嗰張退咗嘅，我回程咪翻唔到嚟。千幾蚊咁貴嘅咩？唔係，因為我係前一兩日買嘅，咁啊單程都已經差唔多3000，係啦三千幾蚊，我都唔記得啦。仲貴過去日本喎。係啊，貴過去。所以你係要3000幾蚊。再早，即係你個時間應該係星期三去到 event，係啦，我本身但係就未有得攞選手包住。係啦，未有選手包住，因為嗰陣時點解咁貴咧？因為星期日咧係除咗上海半馬之外咧，仲有呢個 F1 嘅賽事都喺上海舉行，咁所以咧好貴。除咗你去跑步之外咧，其實大多數咧都係去睇 F1 嘅。所以如果唔係撇除呢兩個大 event，其實正常啲機票平啲嘅。咁但係有 F1 喎，其實。跑半馬我覺得其實人數唔算多，但係搭高鐵上去嘅 F1 就真係好誇張嘅。搭高鐵上去，搭高鐵喂大佬啊，10幾個鐘喎，高鐵都唔平啊，高鐵都要2000幾蚊，講唔切啦。咁但係講開 F1 咧，又可以講下我參加咗呢個啲星期日比賽啦，早一個星期三咧有個 F1 嘅一個 event。喺上海嘅，係啦，喺上海嘅，咁所以我嗰個星期係飛咗2次上海嘅。犀利啊！但係你要自己俾錢咩？係啊，上海嗰個機票我要自己俾錢啊。咁但係呢個始終都係年度嘅大 event，有呢個 F1 選手去。Adidas 嘅網頁而家有好似2隊 F1 車隊係同 Adidas 合作嘅。係啊，就係請咗佢哋嗰啲 F1 賽車手。Benz 啊嘛有一度，係 Benz 車隊啊嘛。係啊 ，George Russell 啊。係啊，跟住就過咗嚟event 度啦。咁我貪玩，咁我都想去。有冇着住成套賽車手嘅衫去支持啊？嗰個係 Lily。咁啊，嗰個 Lily 同優娜。嗰個 Lily 嚟嘅。係啦，因為都好多 KOL 去咗嘅，同埋好多 Lily 啦、優男啦嗰啲都去咗嘅，即係講車嘅 channel，佢哋都去咗拍呢個 event 嘅。咁我自己都想參與啦，咁所以就即日快閃上海24小時都冇啊！因為我記得我嗰陣時係晏晝11點幾飛，我第2日嘅8點就翻嚟啦。翻到香港即刻翻工，冇計啊，拎唔到咁多日假。年輕力壯，唉，有錢冇假係窮啊，先要翻嚟啊！如果唔窮嘅，我就 stay 成個星期喺嗰度。下面啲人會叫你請病假咁樣，不過你老細見到唔好啦。其實
請病假真係好難嘅，好嚴尤其是咧我哋即係個 IG 咧咁 public 咧，好難請到病假㗎。啱你有啲咩 event 啊？你做嘢啊，其實一睇就知啦。都真詐病咁一睇得出啦，咁啊詐病飛咗去上海，係俾人炒咩？冇計，所以我係拎 AL 嘅各位， OK 係好乖嘅，好乖嘅，係啦。咁個上海半馬跑成點啊？上海半馬又竟然係超出我嘅意料之外，因為跑得好慢啊！對上一個話題就係講緊我隻腳受傷啊嘛，咁啊距離嗰個台北半馬去到渣馬咁啊1個月嘅時間冇休息過啦，即係個傷勢就加劇咗啦。咁啊本身少少撕裂去到更加大幅度嘅撕裂啦，即係渣馬完咗之後就 keep 住好痛啦。咁啊渣馬完咗之後就真係全休啦，因為完咗個 peak season 咧，咁就有成個月啊 AR 係停咗嘅，休息嘅1個月。咁嗰個月固然之我自己都停咗啦，我自己都冇再跑任何嘢。咁啊去到上海半馬係3月啊，3月10幾號啦，咁啊3個月嘅時間，咁啊3月14啊，係啊3月14、15啦，係首爾同一日啊嘛，咁就3個月啦。係啦，咁啊3個月啦。我係未分享我嘅首爾點跑，而家問翻我先。係我哋未講，講翻你先。我講埋先。咁咧就3個月嘅時間recover 啦。其實唔係喎，2個月啫嘛，爭埋完，跟住2月、3月2個月，咁啊 fully recover 啦。咁我去到2月中，即係上海半馬前1個月先叫做開始可以慢跑。嗰種慢跑咧係跑緊7分半嘅慢跑，係快過7分鐘都會痛啊。跟住就由慢跑開始啦，咁啊2K、3K、5K，咁啊跑咗幾次，咁啊好似又舒服啲喎，咁啊跑咗個8K 就用6分半啦，跟住之後就開始跑多咗幾課嘅叫做長少少嘅課，就去上海半馬。我諗我加埋應該跑咗8零 K，冇啦，6次步左右啦，由好返到比賽。咁就最長嘅一次係跑咗個12K 6分半啊，講緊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我覺得我自己咧完成到都係好慶幸嘅啦，因為嗰陣時要跑21K 嘛。咁所以咧我就喺半馬之前，之前一個星期就係 RMAC 10K 啊。你跑咗係啊？係啦，RMAC 10K 我就諗住去試一試腳，如果跑唔到咪當個長課去跑下咯。咁啊，我完全唔知自己會跑幾多㗎。咁啊，我有拍埋片嘅，咁啊落去分溫啦，因為我受傷之後第一個比賽，我又冇練過習啦。冇開始 recover 又成啦，咁啊淨係做下 gym 啊，跑下少少慢跑嘅啫。咁 RMAC 10K 咧，竟然落去跑咧分溫嘅態度落去啦，咁啊跑咗個49分翻嚟喎。但係我係完全冇諗到，因為我慢跑都要6分半喎，但我冇諗過嗰日竟然可以跑到叫做挨近5分內嘅 pace，咁啊有翻少少信心啦，希望可以完成到啦。咁最後上海半馬嗰日咧，我又係以呢個分溫嘅心態去啦，咁竟然咧又俾我頭10K 咧就同翻 RMAC 10K 咧同一樣時間喎，49分過半程，咁最尾翻嚟係144嘅，係啦，竟然我自己都估唔到，144我就去到咧最後隻腳嘅狀態，其實咧頭18K 都好好嘅，係去到15K 打後好攰，因為我始終3個月冇跑步啦，好攰，咁但係最後幾 K 咪頂埋翻去啦，同埋我又拍晒片啊，又成咁樣太大口氣啦，咁點都要捱到翻去噶嘛，冇理由 DNF 咁樣好柒噶嘛，即係條片唔完整，係啦，咁又好柒噶嘛，咁我話分溫啫，我都要完成噶，大佬啊，好重要啊，我覺得拍片咧係一個動力嚟嘅，係啊，都係啊，如果唔拍片嘅話，可能腳痛我就會停，我都要學下你拍多啲片先，係啊，多啲拍片，我真係唔識啊。真係拎住部機，係咁講嘢咁樣。仲要咧，你每次咧，因為我咧嗰個角度咧又唔係拎得好啱啦。我拍完之後咧又要拎翻出去睇，哇唔得唔靚，咁咪再嚟咯。你用 Action Cam 喎，唔係我用 Insta 360啦已經。咁但係咧，我個 angle 又覺得唔靚，又剩，跟住又要咧，你知女仔嗰啲滴水咧要流翻出嚟嘛？哎呀，冇咗劈滴水咁樣，又要整翻個頭髮再影，所以咁樣情況下跑144啦。如果唔咁樣咧，就142嘅啦應該。唔係咯，即係我覺得係心態問題。係。好輕鬆，完全冇壓力。OK。跟住最尾18K
20K 咧18K 開始有少少痛嘅，咁但係就放慢多少少咯，因為我一開頭咧太興奮啦，開太快，所以一開頭係賺咗少少時間嘅。咁啊最尾過到20K 咧就瀨嘢啦，咁就 feel 到左腳痛，右腳都痛，但我嗰陣時唔知係咩痛，我以為咧係大鑊啦，會唔會兩隻腳一齊傷咧？咁去到最後衝線之後，即刻除襪睇咩事啦？原來係腳趾反咗。哦。係我隻腳趾甲頂得太犀利，因為好似你變咗流量密碼喎。係啊，好似好多人中意睇腳趾喎，唔知點解。好誇張我腳趾甲片。你有冇開？陣間 share 下個腳趾我即係甲片講俾大家睇下。唔知點解流量密碼變咗個腳趾甲啦、腳趾啦、胳肋底啦。係啊，嗰啲呢排好多人中意睇呢啲嘢嘅。好多人睇啊，飛到唔知去邊度啊。係。咁原來係我隻腳趾甲飛咗出嚟，即係起晒出嚟啦。但係佢又未反得晒喎，即係佢開始腫咗啦，起晒淤血。哇！嗰陣時隻腳趾甲係因為你腳趾甲唔記得剪啦，定係個係因為我嗰日開新鞋。哦，試有呢啲嘢。唔係啊，因為我去到上海嗰度，因為 Eddie sponsor 啊嘛，咁上海有對新嘅 Pro 4色，咁佢就想我哋着。個 size 係啱嘅，size 啱嘅，但係我開新鞋，同埋我可能係太耐冇着過 Pro 4啦，我3個月都冇着過碳板鞋啦，跟住可能腳趾甲都冇剪都係其中嘅一個因素嘅，跟住最尾就腫晒啦。我嗰日咧，我連街都行唔到啊，我係痛。不過係真係會喎，我咪話我着好誇張啊！第一次着對 Evo SL 咧，我跑到10幾已經開始痛，跟住再忍啦，跟住忍到20幾之後咧，直情係咧腫撚咗。係行唔到路。邊度腫咗啊？哦，腳背咯，因為開鞋真係唔得啊。係未同佢磨合到。係啊，所以佢嗰陣時一開始試完之後，咪話 Evo SL 唔好着咯。哦。跟住佢之後因為我放鬆晒，我就再就住排再試就 OK。之後就話好着啦。係啦，之後然之後仲要再買多對俾 Fiona 啦。再買。因為我同佢講話好快咯，係真係幾好嘅，係真係正嘅，4幾咯，係啊，鬆到4幾啊，講緊係。第二啲係5分，即係4.5幾至5分，但係呢個聲可以跑到4幾，同埋好輕鬆咯。係，同埋舒服，佢真係都幾推嘅。好輕咯。跟住最尾隻腳趾甲咧就生翻出嚟未啊？我成隻甩咗啦已經。OK，而家生翻出嚟未？依家唔影俾大家睇啦，我驚俾人 ban 啊！你知唔知我影完嗰個腳趾甲之後咧 ，IG 話我違反嗰個社群守則啊！哦，佢彈咗警告出嚟啊！下次擺喺 OnlyFans 度賣。係，我覺得應該要開翻個 OnlyFans。原來好多人睇㗎！喂，依家睇下咧，我嗰個腳趾甲嗰段片咧好誇張啊！個流量係去到100幾萬 view 啊！係啊202K 啊！ 20幾萬，係啊，20幾萬睇腳趾甲喎，齋腳趾甲喎，係冇任何 contact 嘢。咁大家要做 KOL 要學識下，唔需要剪接啊嗰段片。係啊，只要你有啲嘢夠核突啦，嘔啊、瀨屎啊，咁啊當然去廁所啊、腳甲爆出嚟啊、流血。唔好一表正經咁樣介紹太多真係 informative 嘅嘢。但係我見到嗰段片爆出嚟咧，有啲開心又有啲唔開心嘅。係，即係因為嗰段片咧係完全冇任何 skills 㗎。冇剪接㗎，求其咁樣除隻襪咁樣影住隻腳趾甲咁樣㗎咋。啊！你唔記得我哋第一次拍嗰陣時，咪講你以前有一條唔知咩爆紅人冇剪接，然之後係又係講翻一個又係咁樣，次次都係咁。你做人就係咁㗎啦。係啊，就係咁咯。即係你好俾心機，可能剪好多粒鐘嗰啲片咧，反而係流量冇咁高嘅。但係同樣地都係一樣嘢，就係只要你有做嗰樣嘢，你要有做拍片呢樣嘢，你先會先會有係啦，先會有呢無謂爆紅嘅流量。正所謂機會係留俾有機會嘅人啊嘛，你連機會都唔製造出嚟係唔會有機會。咁張家輝咪同你講咗咯，你一定要 keep 住勤力，只要你一日唔勤力，咁啱個機會到你就錯失咗。但係你 keep 住每一日做，個機會嚟嗰下你就少少累積，咁啊會成多噶啦。咁啊去到某一日，大家嘅腳趾甲都可以成為爆紅嘅一段片。一隻你一隻腳先得嘅。咁啊，最尾就係嗰個月就嗰隻腳係咁爆血啦，跟住又剩啦，跟住成隻腳嘅指甲就甩咗出嚟。OK，而家甩咗噶啦。冇錯。咁啊，講完我呢個上海半馬，講翻佢個首爾馬。講翻我首爾馬，我首爾馬今次跑得幾好，但係咧如果睇翻上一集嘅時候咧，就應該話我嘅心路歷程就係由台北半馬唔得，跟住到渣打就跑翻八成嘅自己啊嘛，跟住咧其實8成嘅自己之後咧，你好快就會咧就知道自己應該係點樣去訓練嘅。咁但係知自己點訓練之先咧，其實你都應該係你自己知道自己個身體體質係要練啲乜嘢。
咁其實咁當然啦，我自己都跑過好多隻全馬，我知自己要練乜嘢嘅。首先係要減肥先嘅，係啦，首先係減肥。第二咧就係要練好高質素嘅 tempo。即係肥咗啊！我短短喺嗰個渣馬同首爾之間。唔係，我係喺嗰個台北馬之前咧係肥咗嘅。因哦，為因為你話去旅行，係啦，有冇為個比賽因為嗰段時間準備冇乜心機練啊，或者係覺得個人咧個動力係低咗嘅。係啦，咁個動力低咗都有原因喎。有啲人會分析係咪因為今年已經唔係 Team Aces，我覺得有少少關係嘅。即係你冇，因為你冇嘢綁死咗自己。係啦，冇一個品牌綁住自己咧，你就會會放撇啲係真嘅。係啦，咁當然你另一方面就係、如果你有品牌，你就會我唔想影衰個品牌。呢個係你自己同自己嘅自律嘅對話咯，你就要學習自律啦。係啊，係啊但係我又有留意翻坊間嘅跑手咧，的而且確有咗品牌嘅跑手咧，嗰一年係突飛猛進咗。哦有人大部分都係關注你唔咧，係有人管住嘅，你跑得唔好，你有機會你冇得連任啊，或者好多嘢會影衰咗個 brand 啊。係啊，或者下一年咧包袱啊你就唔再你去攞呢啲免費嘅物資咧，你會驚噶嘛？你自己都有個責任啦，又會有 motivation 啦，有係啦，有少包袱嘅都係。有包袱啦、動力啦、壓力啦嗰啲各樣嘢。因為你會冇咗啲嘢噶嘛，如果你做得唔好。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呢個就係我台北馬之前嘅心境狀態。我想講啦，你個心境咧，我記得你跑之前咧，你去到首爾你出咗個 post 嘅，你個加冕標好似話你 predict 你係3-3幾噶嘛，係啊跟住你我唔信啦咁樣啊嘛，但係你好有信心咁啊。係啦，我係真係唔信。其實咧，隻標咁樣 predict 其咧，實因為你真係太耐冇訓練啦。唔關事。就算隻標點樣 predict 咧，我都會知自己嗰日會跑得唔。但係點解你隻標會比點解你隻標會可以 predict 得你咁差？即係某啲人個標係咁喎。阿 Fiona 有時嗰隻標又係咁，但係我永遠咧比賽之前我係跑到個 predict 係一定係嗰個再快10分鐘㗎。我覺得嗱，應該要開一集咧教人哋 set 標係真嘅，或者要請個加冕嘅人啊 chorus 嘅人過嚟去教大家點樣 set 標。咁你可以我有其中一個 technical 嚟去諗咧，就係我咪隻標顯示嘅錯誤。咁但係咧，我又想講咧，喺我跑首爾馬之前嗰2個禮拜咧，係有啲嘢發生。就算跑首爾馬之前嗰4日咧，我仲喺香港嘅，我跑隻3K 嘅馬 pace 咧，即係我應該要做310㗎，我覺得自己應該開4分半嘅。咁但係咧，我開4.4幾咧，跑咗隻800米咧，我開始已經好辛苦啦，到冧啦，我就就算都叫有經驗嘅人咧，我都開始憂心死啦，我係咪狀態跌得咁？咁嗰隻標咪會攞咗你個當下你呢個配速同呢個心率係唔正常，咪會灌你再炸咗。 predict 再咩啦？總之，但係嗰排我都知自己即係去到 last 嗰1-2個禮拜咧，係有啲狀態下跌嘅，因為我狀態嘅巔峰咧應該喺2月尾出現咗。係啊，巔峰我跑乜都跑到嘅喎，好快嘅喎，或者係自己好順嘅。你跑咩都覺得好舒服嘅時候咧。可唔可以分享下咧？你其實嗰個體重，你講緊呢個 pit 同埋唔 pit 嗰陣時，同首爾馬之前差咗幾多？嗰個重量係相差幾多嘅先？其實你咁講，我跑渣打嘅時候咧，應該係大概70 kg 左右啦。我去到我跑首爾馬嗰一日咧，就係67 kg 嚟嘅。咁你台北咧？我台北係應該70至71左右啦。即係爭4 kg。其實唔係爭好遠唔係好遠嘅，啫喎台北同埋雖然都有啲影響嘅同埋渣打唔太大影響，但係渣打去到首爾就大影響啦，就即係嗰個或者係嗰個分別大少少嘅。喂，講到體重，我陣間有嘢想 share，係你可以繼續講埋先。係啦，咁我成日講話我知自己要練咩啊嘛，咁長課走唔甩㗎啦，係啦，咁長課走唔甩之餘咧，我咪話我要一啲好高質素嘅 tempo，咁我哋都知道咧 tempo 咧就你盡量開你嘅馬速，咁我由我完咗渣打開始咧，我就去練啦，開始 set 一啲 tempo，每個禮拜 set 一課嘅啫。咁開頭咧就係2K 乘4啊，跟住之後咧就開始變3K 乘4啊，跟住4K 乘幾啊，5K 乘幾咁樣去加上去。咁但係每一次咧，由你決定去加個質同埋量嘅時候咧，你都有啲心理壓力嘅。咁我而家就揾咗個好好嘅方法，我每次我都會喺之前1個禮拜打俾一個 friend，我知佢差唔多速度嘅，喂，你可唔可以陪我跑呢一課啊？唔係 Alan 啊嘛？
係啊，你一定係要揾人嘅，一定要揾一個人，因為我開430，咁我 last 嗰課咧係10K 乘2嚟嘅，我都揾到個我以前嘅隊友咧去帶我嘅，咁但係當然最後嗰課帶我有 Alan 係啦，嗰課最後就令到我有少少信心動搖啊！如果跑埋呢課咧，我嗰個信心就會好大噶啦。點解跑唔到咧？因為你正話你咪有講嘅，喺上海半馬之前嗰個禮拜係 RMAC 10K 嘛。再之前嗰個禮拜咧，其實有隻救援在野嘅10K 嘅。哦，係。咁呢兩隻我報嘅時候咧，即係再之前報咧，我係諗住一心係諗住落去啊，跑個快嘅 tempo 都幾好啊，咁樣就擺落去。啊，但係我就計錯數啦，我計錯咗咧，自己原來有時咧係早一個禮拜，即係救援在之前嗰個禮拜咧，我跑唔到個課長課，我要喺下個禮拜補翻嘅喎，即係會內心想補翻。咁你咧咪 program 上面有啲嘢嘅時間上有啲嘢係啦，因為你跑完一課高質素嘅 tempo 又好，你跑完一課長課都好咧，你應該要有翻2至3日嘅休息嘅。咁就係因為有啲嘢喐咗。嗰次我諗啊，我好後悔啊，點解要報咁多比賽咧？即係一報咗比賽，咁當然你理性啲喎，你可以唔去啊嘛。係啊，你唔去，因為你俾咗錢你就唔想蝕啊嘛。係啊，你又會去。我以為你唔使錢咋，去咁多呢啲。救援在野係人贊助嘅，即係仲要係隊制咧，所以你唔能夠。你冇得甩底啦。係啦，咁聽講個結果幾好啊，隊制冠軍咗啊，係啦。咁就RMAC 10K 咧都係因為多謝文 Sir 啦，俾咗個位出嚟，咁又係自己跑會嘅嘢咧，就會好想去完成佢啊，當個嘉年華咁樣樣嘅。係啦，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啊，如果大家有心咧去練一隻全馬嘅時候咧，你之前咧即係盡量少比賽，或者我哋香港嘅比賽大部分都星期日。唔係，你一定要計得到嗰條數咯。係啊，大部分都星期日啊嘛。咁如果你嘅長課本身淨係 set 星期6日嘅時候咧，你可能如果你知自己要跑比賽係星期日，咁你可能星期3或者星期3或者星期4就跑咗個課長課去，自己要調整嘅。要早啲跑啦，要早少少跑。咁啊，亦都我喺呢個過程入邊都諗咗其他嘢。其實有個教練咧好過冇教練嘅，因為你有個教練就會話俾你，佢咁跑咪得咯，咁樣調咯。你個心咧冇喐動咁多。人哋幫你計同你自己計嘅分別。係啦，因為我跑嗰課，我3月頭我要跑嗰課救援在野10K咧，所以我之前嗰日咧我就好糾結啊，到底我仲練唔練好咧？咁最後我就都走咗去練。因為我本來嗰日係要跑長課嘛，咁我再早12個鐘頭前咧就跑咗20K，係啦，咁第二日啊，咁我開翻個馬 pace 慢少少就算啦，咁啊儲夠30K，我就自己去砌呢啲嘢出嚟嘅，係啦，咁但係因為咁樣跑完咧就唔夠時間 recover 去跑10K 乘2啦。啊，所以就因為呢啲 tempo，你話所有其他 program 咧都可以。攰地啦，冇咩影響，但係呢個 tempo 嘅一定要好好嘅狀態。係啦。咁啊，大家大概知我心路歷程啦，可能正話有啲亂。總之就喺比賽之前6個禮拜，我就每個禮拜都會有一課長課同一課好高質素嘅 tempo，咁樣去累積落去。咁啊，去到嗰一日咧，即係首爾馬嗰日咧，都正啊，天氣又凍喎。跟住同埋最正咧，我嗰日一去到起點。跟住咧有2個女士啊行埋嚟，可能應該有睇我哋嘅節目。哦，你係咪就係新料咁啊？同你影相啊咁啊？好啦，梗係啦。跟住影相，跟住我就問嗰2個女仔啊，你哋係嚟自邊度？跟住佢哋話哦，我哋係澳門人嚟嘅，係啦，2個女士澳門嘅。跟住我問佢，你哋諗住？佢問咗我先，要跑幾多？咁我就講咗嘅，我應該大概310至317我都 OK 啦。我戴咗頭盔㗎，317係戴咗頭盔嘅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咁有個女仔就話我想跑319，係啦。咁佢嘅 PB 咧係325嚟嘅，係啦。跟住有個咧就2個 PB 都要325，跟住另一個就話想跑315，咁就我內心哇325嘅女仔跑315。好有可能都有啲難度喎。我個內心係真係咁樣去諗呢件事嘅，因為女仔跑我哋香港8傑咧313已經係8傑嚟㗎啦，即係當日係313已經係8傑。跟住咧，咁我起跑啦。你太睇小女仔嘅努力，同埋太睇小首爾嘅 PB 賽道同埋天氣啦。
都用睇少呢個字眼就未必準確，係啦。但係我自己 expect 唔係咁樣咁解啫，係啦。咁但係咧嗰日一起跑咯，起跑嘅時候咧我就好保守嘅，因為我咪俾我在之前個訓練有啲影響嘛，影響咗我信心有啲動搖。咁不如我4.3幾咁樣去啦，最後 PB 咗咪得咯。咁我之前個時間係3.1546嚟嘅，咁我13.15都 OK 啊，個內心不斷咁樣去話俾自己聽。咁我4.36、4.34咁樣跑，咁跑下咧，突然間咧有個 Pegasus 嘅同學仔行埋嚟，喂Sunny，咁我又唔識佢，後尾識咗啦，知佢叫咩名啦，係啦，你個 pacing 好舒服喎，我跟你跑得唔得啊？我話好啊，但係你想做咩時間啊？我做應該係做3.10啊，但係我即係跑緊嗰陣時傾，跑緊嘅時候傾偈，係啦，4至5公里左右啦。跟住但係我5公里嘅時候係23分幾喎，可能個時間唔啱喎。如果4分半應該22分半啊嘛，係23分幾喎，你會唔會快少少好啲啊？咁樣唔緊要啦，跟住你一陣先啦。咁我哋一齊跟，咁啊跑下咧就見到其中一個澳門女仔啦。跟住心諗哇呢度見到佢。佢嗰日我跑下見到佢喎，即係佢一直喺我前面嘅喎，係啦。跟住咧就我哋3個咧就一齊並肩同行咁一齊咁樣跑啦，係啦。咁咧埋到水站咧就發生咗你嗰個啦，係啦。邊個埋到水站咧就攞多2杯水出嚟俾另外一個人有，係啦，係舒服好多嘅，好舒服好多，係啦。有啲位咧就咁啊有互補不足下啦，嗰個位係啦。跟住咧除咗東馬嘅 pacer 唔準之外咧，即係佢要追跟攤啊。首爾嘅 pacer 咧，我跑咗2年啦。都係唔好憎佢哋啊！我以為我諗住你講話有啲反差話都係好準㗎，除咗真係千祈唔好憎佢，因為咧，我覺得我哋香港嘅跑手應該係比我哋香港嘅 pacer 仲壞咗嘅。即係咧，你香港嘅 pacer 咧，其實最多個誤差咧，一係就快咗20零30秒，一係就慢咗10秒左右。係啦，咁慢10秒咧，喺好多人眼中咧，已經係接受唔到嘅嘢嚟。因為香港嘅 pacer 咧係經過一好大段時間去 training，係東京嗰啲係臨時拉軍，包括佢呢都係。係啊，好多都係嘅，即係佢哋係為咗呢個比賽 recruit 一班人翻嚟你呢場比賽就做 pacer 啦，但係佢唔係長期養住呢班人咯。其實即係唔使跟 pacer。因為都幾癲嘅，因為咧，如果我當我3.15，咁我跟住3.15 pacer，我追下我追到啦，跟住後尾發現咧，跟住佢哋嘅時候咧，佢哋係可以過到前面嗰啲3.10嘅 pacer 嘅，跟住哇咁咧咁好在咧，我哋香港人咧，其實真係好多香港人跑首爾馬，真係好多。咁啊有一個定2個咧，有深淺藍嘅跑友咧就行埋嚟。其實嗰陣時我哋有個團隊喺度啦，喂唔好跟 pacer 啊，唔好跟住佢啊，佢會跑爆㗎，係啊錯㗎。即係一早已經知道，即刻提醒你哋啦。係啦，大家都係受害者啊，係嘛？睇嚟。同埋我自己知㗎嘛，如果我跑4.30。即係我要跑4.30至4.34呢個 range 嘅時候，我冇可能係跑追到前面再快啲，即係跟住3.15就冇可能跟住追到3.10咁樣嗰啲啊嘛。咁咪見佢跑啦，跟住我哋咧都好犀利。我想講咧，我要講一講嗰個女仔先，係啦，佢應該都會有睇你集㗎啦。我要再講一次，係啦，佢嗰日係着住對 Super Blast 3嘅，我係着住對 Sky 嘅。Sky Tokyo 嘅，即係我有碳板，佢冇碳板，我就一直望住佢，哇！點解可以跑咁快嘅呢對鞋？因為大家都應該知我對 Asics 咧。你上一次咪講咗 Super Blast 係快嘅咯，你哇！我心諗你自己都唔信你講。跟住我當然啦，有啲人咧就會喺我嗰度留言咧，就話根本就唔關對鞋事，係個人勁啦，個人勁有緊㗎啦。係啦，係。固然之啊，你要有咁嘅 level 先去駕馭到對鞋嘅。係啦，即係我想講咧。人咧就係一架車嘅 engine 嚟嘅，呢個 engine 幾勁。係，但係我想講，俾我着對 Super Blast 3，叫我跑翻同一比賽，我覺得我會有機會最少慢30秒。對我碳板鞋嚟嘅喎。係咪先？都有機會會係嘅，咁但係有時咧就係你個 engine 夠勁，咁你個胎係可以渣少少嘅。係啊，咁但係個 engine 唔勁，你條胎咧幾犀利都冇用。咁如果佢着勁啲嘅鞋，咪仲勁咯？
我嗰日我哋因為一路跑到傾偈，我點解你唔着碳板鞋咧？如果我應該喺我前面，佢話：唔得啊，我咧夾腳啊，哦，着唔佢有解釋嘅，夾腳啊唔啱啊咁啊，定係我應該買大啲定買細啲？大啲咯，係啦，跟住咧好正，我哋即係你諗下成30幾公里都 keep 住咁樣傾偈咁樣，咁啊最啱啊其實。係啦，咁樣傾緊偈，咁我咪話我 expect 咧就係一個3.2幾嘅人，咁啊如果要做3.15都可能係有啲辛苦啊嘛，有啲取嘅。好啦，去到28定係29 K 咧，我係已經見唔到佢啦，已經甩開咗少少啦。咁我又間唔中望下後面咁樣嘅，咁我都會諗噶嘛，你跑你，我跑我都會有我自己要做嘅時間噶嘛。咁我繼續跑啦，我冇跌速啊，真係冇跌速。然之後咧，我嗰日真係跑到我 negative split 嚟添嘅，係啊，我後半程係快過前半程。我未試過。係啦，咁但係咧係要多謝佢嘅，因為點解咧？跑到第38 K 嘅時候，佢拍一拍我，突然間又見翻你，即係你開始有啲呆滯，跟住我心諗死啦！你慢咗追翻嚟嘅，即刻睇個時間係咪？同埋咧上緊少少橋嘅，我係冇跌速㗎，真係冇跌速。然之後咧，喂，阿新宇係咪上完呢條斜路之後就冇斜路㗎啦？跟住我話冇啦。冇啦，然之後咁我加速啦，跟住係啦，跟住我話後邊問係你話，因為你哋話有斜路，所以我一直留力，跟住哇，跟住咧我原來留咗你，咁你就咬住佢啦。然之後咧，因為你得翻4公里咧，你自己識計數咧，你做到啲咩時間嘅？跟住你開，例如你開開5分 P 係最好計㗎啦，開5分 P 你有加20分鐘，開4分 P 就加16分鐘，你識計條數咁樣㗎嘛？跟住我同佢講，哇！如果你而家兩個快少少咧，真係有機會做到313入邊咯喎。咁我哋試唔試下快少少啊？哦，好啊，試下啦。咁哇，咁就不得了。咁好啊，最幫你計數喎。最尾嗰4公里咧 ，keep 住係開429，跟住426，跟住 last 嗰2公里係415。哇！四好勁喎，係啊即係好似 break two 咁樣去做喎。係啊，415，415，跟住我話咦，點解我哋兩個咧同時間 last 嗰2K 係開到10 free 嘅 pacing 㗎？跟住佢咁樣殺落去咁樣。開41幾啊？415嘅，415、414咁樣嘅，係啊，跟住之後哇好快喎，係啦，然之後佢 last 咧就話，我真係有少少攰啊咁樣。喂大佬啊，咁樣梗係攰啦。其實佢只係最後衝線係慢我2秒嘅咋，跟住就鐘啦。係就好犀利，我都覺得佢本身都勁㗎，我有起佢底。本身都勁嘅，但係我覺得勁嘅女仔咧，因為佢有玩攀石啊，我覺得啲 core 都勁嘅女仔咧，就會自然都係勁嘅。咁所以我就自己嗰次就會，我有另一種體驗嘅就係其實到一嚟我哋有個團隊啦，跑得幾好啦；二嚟去到 last 咧，互推啊，互相一齊去 break 嗰個時間。你直情係往往係而家 break two 呢個 case 咁樣差唔多咯。起碼佢係真係 push 住你。如果你諗下佢最後4K 冇咁樣叫你加速，你自己真係未必會推到佢嗰個 level 喎。即係我就想講咧，我咪話我 negative split 嘅。如果唔係佢，你未必會唔會 negative 到。係啦，同埋咧人咧去到嗰個位咧，你知自己例如38、39 K 咧，你知自己已經差唔多成功達陣咧，你會採取一個大機會採取一個保險嘅方案，同埋你會有少少惰性嘅，你會覺得自己係啦，你會穩陣咗，OK 啦，做到我個 target 嘅時間，咁就停啦。因為你知自己如果我咁樣安全達陣，我 PB 到 PB 幾廿秒又 OK， 甚至我 PB 唔到，我只係慢個 PB 幾秒啫，我都係達到自己嘅低。因為你臨尾加咁多，其實係要用另外一個動力去堅持嘅，係攰嘅點都。因為肝糖開始耗盡咗啦，35開始。係啊，但係其實咧嗰個過程係幾得意咯。你 last 嗰度咧去過，可能咧如果我再跑快啲，即係我係成為咗10 啊，就過唔到咁多人嘅。即係呢個區間咧可以過到好多人。你 last 見到好多人咧就已經係仲跑緊，但係已經放慢得腳步啦。而你兩個人咧不斷咁樣去過嘅時候咧，你自己會有另一種光。你加到咁快，梗係啦。係啦，咁我多謝佢先啦。咁其次都要多謝自己。我之前原來你有一個比賽冧咗係唔緊要嘅。你喺下個比賽裏邊咧，你要知自己個心想要做啲乜嘢。但係又講句唔一定係透過跑步去呈現呢種心態啊。你可以生活裏邊你嘅工作啊，你嘅家庭裏邊去呈現你自己有上進心都 OK 嘅。係啦，但係如果跑步係比較 significant 啲，好啦，咁你攞翻你個狀態嘅時候咧，你要有你個方法，你嘅方案，你要知
知自己嗰個終極目標係要做啲乜嘢，咁你就會去做嗰樣嘢，就唔好太多遊走啊！有時咧，我哋可能太多嘢玩啦，太多人俾太多嘅聲音你啦。你玩多兩下IG 啊、Face 啊，睇多兩下人哋啊，今日應該要跑啲乜嘢，或者係有啲人話俾你聽，跑多啲松 2就會進步，你又無啦啦就學人去跑松 2啦。同埋現今時代嘅資訊量太多啦，係啦，同埋未必你接受到咁多嘅資訊，未必係樣樣嘢都係正確。即係可能係佢嘅，即係對佢有用啦，未必擺落你嘅身上有用。跟住你個即係你清晰嘅目標咧，又俾佢動搖到啦，又覺得好似佢講得又啱喎，跟住開始懷疑自己啦，跟住又去嘗試咗好多唔同嘅嘢，搞到你本身你個 track 咧係就係得一嘅啫，跟住又變咗好多2、3出嚟啦，跟住就不停咁兜路咯。所以終歸咧，其實咧，我哋跑馬拉松咧，成日啲人好老土咁樣話好似人生啊嗰樣嘅，就又唔使講到咁，即都啱嘅。其實係一個縮寫咯，你攞翻呢件事同一個理念，你去喺你平時生活嘅狀態，如果你咁輕易放棄嘅話，你好多嘢都未必咁容易堅持到咯。但係如果你跑步呢個克服到嘅話，你如果用翻呢一個 mindset 去面對你平時一啲生活嘅困難，可能係一樣可以解決到咁解咯。所以大家都話呢個馬拉松係人生馬拉松，我就會係呢個人生嘅縮寫。再多另一樣嘢就係咧，如果你要去做一樣嘢係比較困難或者係有一個大目標咧，首先你要熟悉你自己啊，即係你嘅強項喺邊度，你嘅弱項喺邊度，甚至乎你嘅弱項就係你嘅懶惰，你就要挑戰你嘅懶惰，係啦。咁我撇除跑步啦，有啲人嘅弱項就係儲錢，咁你咪諗個方法出嚟，去點樣去令自己儲到錢咯。有個機制啊嘛，每個月月供咗唔知邊個地方咁樣樣，呢個就係其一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嘅弱項就係長貨，咁你咪諗下即係個耐力啦。咁你咪諗下點樣去砌個長貨。你個弱項係容易重，咁你諗辦法點樣控制個體重，即係一舉個例就係你每個人要揾出自己嘅弱項去解決。咁馬拉松其實來來去個 fat 咧都係嗰幾樣嘢，對比越野跑嚟講嘅係算少嘅啦。咁你只要揾得啱自己嘅方式，即係例如你咁樣啦，可能係揾出一個方法可以持續訓練唔受傷，其實已經可以好好啦。即係咁樣咯。啱啱阿 Sunny 講到體重啊嘛，我又想分享下體重呢樣嘢喎。你 keep 住輕㗎喎。梗唔係啦。我上年又係都係左腳韌帶啦，咁啊 Berlin 之前嘅左腳韌帶撕裂啦，咁啊去到 Berlin 嗰陣時咧，其實係我人生體重嘅差唔多巔峰嚟嘅。我嗰陣時係48K，我依家係大概44K 左右啦，係啦。唔係啊，真係好誇張㗎！你知唔知最誇張係？我想講，大家唔好再 send Berlin 嗰張相俾我啦。你知唔知嗰張相Berlin 嗰張相咧？佢咪開咗個 post， 跟住我係 cover photo 嘅，好乸多人 send 俾我。但係我想講，我嗰陣時係人生體重嘅巔峰。我睇翻嗰張相咧，我係接受唔到自己啊！即係我睇翻嗰張相，我話哇屌咁撚肥咁醜啊！真係我嚟㗎。跟住大家話你 Jimmy 唔係啊！大家知唔知大家係咁 send 過嚟咧？我嗰下即係咧，啲人仲要話 congrats 咩上咗咩Berlin 嘅official 啊嘅 cover photo 咁樣啦。我嗰下心諗撲街屌！有啊，但係你都有 send 俾我。我好似有 send 俾你喎。跟住我就話我哋而家做 AR 嗰輪。係啊嗰輪。我都好多 AR 嘅 captain。好乸肥啊！我嗰陣時係肥到，因為我嗰排咁我咁撚肥啊食嘢。嗰陣時左腳韌帶咁啊傷咗啦，完全跑唔到嘅又係。咁嗰陣時咧個心態咧就係因為嗰陣時係練翻好少少，咁啊放屁咯，咁啊都跑唔到步，呢幾個月都跑唔到步，咁咪求其咯，唔跑步，跟住其他嘢冇 keep 住啦，冇做 gym 啦，跟住食嘢咧又食嘢求撚其啦，去旅行啦，乜嘢都做齊晒，完全冇控制過體重啦。跟住嗰陣時咧又因為之前跑步咧跑得多咧，你點食都唔會肥噶嘛，咁你唔會去理呢樣嘢噶嘛。跟住嗰陣時3個月冇跑步，重咗我諗4-5K 左右啦，就係去到48K Berlin 嗰排，哇肥撚到咧！我覺得自己係肥腫難分，我完全係分唔到自己係肥啊定係腫啦。你個基數細咧，肥好誇張㗎，係啊！我諗我嘅肥4K 係等於你哋嘅8K 咯，差唔多啦。哇好乸誇張！我嗰陣時睇翻張相，哇我認唔到自己個樣咯，係跟住仲要擺咗喺 official 咯，即係流芳百世嘅呢張相。你下一次再跑翻就唔再擺上網㗎。跟住過咗一排啦，其實我嗰排咧 Berlin 之後咧都係前後徘徊，可能46、47咁樣嘅，係啦。跟住就去到台北嗰陣時都唔輕嘅46。
其實你咪只要控制翻飲食就得㗎啦。係啦，跟住我台北之後咧再受傷嘛，跟住之後咧我就開始有一個 plan 咧，就係我今次受傷咧，雖然跑唔到步啫，但係咧我就要控制飲食啦，要做 gym 啦，即係唔可以撇啦，完全唔喐唔做運動啦。咁所以咧我今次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個 recover 進度係好過上次，因為我上年同一個位受傷，可能嗰陣時嚴重啲，咁啊用咗5個月嘅，今次就3個月咯。咁就我成個 plan 咧就係由受傷之後，因為我係由揸馬開始計啊，因為揸馬嗰個月我係 keep 住受傷嘅，咁我揸馬開始計啦，成3個月咧我就係做一啲 weight training 啦，做啲一啲S&C 啦，跟住做都係247啦。自己拉下機啊、剩啊咁樣，都係增強翻啲 muscles 嘅嘢啦。跟住就食嘢真係少咗嘅。食嘢咧真係會開始咧係唔會求撚期咯，係真係開始咧會睇嗰啲 protein 啊，跟住會睇嗰啲澱粉啊，或者真係會睇卡路里。即係之前食嘢咧，求其開包薯片咪開咯，跟住而家睇後面先，哇！屌你500幾卡咁樣咧，跟住又驚咗我擺翻底咁樣。跟住之後就3個月就大概又係減咗，嗰陣時可能47K，跟住減到而家44咯。3個月減咗3K，跟住我而家覺得咧復跑之後咧係真係舒服咗好多嘅，係啦，輕盈咗啦。跟住你跑長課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冇咁辛苦啊。同埋你跑完之後咧，個 effort 個感覺咧係好似你用少啲力就可以完成到呢一課，同埋咧隻腳咧個感覺都會好啲嘅，即係你 recover 個情況咧，佢會話到俾你知咧個狀態係好好多。雖然我覺得做 gym 一定係有幫助啦，做多咗 weight training 啦，咁啊 muscles 起碼肌肉量可以 support 到先，跟住食少咗嘢啦，真係好有用，我覺得呢樣嘢。食少咗冇益嘅嘢。係啦，真係嘅。所以啱啱我食飯都係食河粉，呢個仲要係食呢個豬潤河粉。佢哋嗌呢個海南雞飯油飯。係啊。其實咧，你講，我想分享咧，第一陣又話我串咯，我人生未試過你講嗰啲嘢咯。唔係啊，你都 show 個肚腩出嚟㗎。但係我個肚腩係唔會令我會唔會重到咁誇張？我未試過 feel 到重咗跑落去會辛苦咗。咁誇張？真係冇咩？呢個咧就要開一個 topic 咧，就基因問題。有啲人基因啊、天賦啊，但係我狂食嘢㗎嘛。但係你唔會覺得你重咗之後你跑得辛苦咗嘅咩？好明顯㗎喎。但係咧，我有一個方法咧，可以即刻冇咗個肚腩嘅。係點？因為我有陣時跑長課，我係空腹。唔食早餐，唔食 lunch，直接跑30K。唔會頭暈咩？唔會。唔好學。哇！千祈唔好學啊！冇營養。咁我可以真係唔得。燒肝糖啦，咁我連 gel 都唔食嘅可以。呢個係佢嚟。跟住我個肚腩咧，係即刻可以冇咗個2次就。哦。哇！咁誇張。係啊。咁但係咧，我有試過負重，我啱啱就試咗，譬如我頭先要出去跑 easy run 啦，咁我平時幾多心率就係等於幾多速度噶嘛，好準噶嘛。咁我今日個背囊咧有幾部 action cam 同埋幾碌鋪，即刻就會變咗。同一個心率就會多咗好多 effort 落去，我就 feel 到原來重咗負重係就負重咗，真係辛苦咗好多㗎。但係我唔知道 body 上面嘅負重同我自己額外添加嘅負重個感覺係咪一樣咯？都差唔多，真係辛苦咗好多，你會 feel 到。我就係想講，你咪嗰個咩唔食嘢跑長課，我唔食嘢唔得，真係唔得喎。即係我一定要食嘢。我係長時間習慣嘅。有時我係跑馬地，我覺得幾 K 都得嘅。我都係長課真係唔得。唔係，但係你長課30K 喎，你唔係要暈低喎。你要慢慢練。習慣啊嘛。嗰次我又係跑30K，跟住咧我跑到18K 左右嘅，定14K 唔記得咗啦。我太肚餓啦，跟住咧我喺跑馬地，我入翻去更衣室，我諗住出去食嘢，打開咗，有包同星點心麵，即係不得了，即刻拍咗佢，硬拍咗佢。我同你分享，之前我係有擺啲 gel 喺度，但我等自己學習唔食。但係因為我睇咗條片，佢又講一個科學嘅訓練方法啦。長期空腹跑咧，你可以練到一樣嘢嘅。因為咧，我哋平時咧係會燒肝糖啊嘛，咁其實咧，你應該要利用到佢哋燃燒脂肪先至好噶嘛。咁其實咧，我喺個 lab 嗰度有份表咧，佢就已經知道咗我燃燒脂肪嘅能力係好好，我已經係長期適應。仲有另外一個理論嘅 theory 咧，係一個外國嘅跑步 channel 講翻出嚟啦，好似張修啦。人體咧，你長期習慣咗係燒脂肪唔燒肝糖之後咧，佢就會開始一個叫做慳電模式嘅機制。等於你部 iPhone 長期本身係正常嘅使用量嘅電就會去得快噶嘛。但係當你長期係話俾佢聽，你係要習慣咗你係冇食物俾佢做能量，佢要燒脂肪唔係燒肝糖，佢習慣咗之後咧，佢用咗一個節能模式㗎。所以我係開啟咗個節能模式嚟跑長課，我就適應咗。咁但係你節能模式之後，你咪易肥啲咯？
唔係咁樣嘅咩？我係唔會肥嘅。黐線！你開啟咗個節能模式，佢燒脂肪喎，就會減少你嘅消耗啊嘛。如果節能模式，但係因為咁啱可能阿派落我個體質度就 OK，因為我唔會肥啊嘛。可能係啱我用。如果擺落我哋度咧，個節能模式屌你咁啊做死，再肥。可能你重咗你就唔得就會減，但係對我嚟講咁啱可能。呢個 theory 加呢個 theory 就啱喎，所以每個人你要揾出自己啱自己嘅方式。因為我咁樣買，如果係我咧，我咁樣跑下咧，我就肚餓，我一定要食嘢。你食翻個話你會反彈啊嘛，係啊。但我食翻個我唔反彈啊嘛。我要狂食嘢。係啊，我食翻個我唔反彈啊嘛，因為我淨係喺個肚度屙完又冇咗啊嘛，所以可能咁啱呢樣嘢啊拋落我度就 OK。係啦。咁啊，個人身體唔同。係每個人你要揾出一個，你要自己揾一個自己啱自己嘅方法嘅，同埋你真係要熟悉自己。好熟悉身自己㗎。係啊。你個腸胃係點樣？你食啲咩？早餐要食啲咩？譬如一陣我分享波士頓嗰個，即係成個 theory 都係經過咁多年嘅累積再改良先至變成你可以好穩定。係。叉開少少就係咁，當然你大部分時間都啱用，即係自己熟悉自己。但係你可能一兩個月啲身體咧，你生活節奏有唔同啊，工作啊，有其他生活嘅嘢會有唔同啊嘛。譬如類似之前病咗，你食嗰啲嘢都會打亂咗你。係。個瞓覺又會啊。咁就要講波士頓咯喎。係啊。波士頓。我想講咧，波士頓之前咧要講翻東京馬拉松之後咧，佢哋跑緊首爾嗰時，其實我喺台灣跑過呢個墾丁嘅 UTMB 50公里，我係帶住一個超級攰疲累嘅身體啦。我就去咗滑雪啊嘛，東馬之後我即刻去滑雪。點解我之後先去滑雪咧？滑雪我想滑雪好耐嘅，我有塊板都擺喺度，但係因為之前斷手啊嘛，咁我就真啲叫我唔好再去，我亦都唔敢再去炒我個比賽啦。咁但係我長期咁樣比賽法永遠都唔使去，所以咧我就好任性地，就算隻腳全部乳酸我都走去滑雪，就揾咗個教練，就帶着晒護甲，唔會再俾自己受傷。咁我就打好翻我基本功，係再學，咁啊滑得唔錯啊，學得好好啦。咁但係最好攰喎，因為咧成隻腳我跌咗喺度啦，我企起身都好辛苦嘅，隻腳好酸嘅。跟住咧，我唔夠一日一落機翻到香港，唔夠3個鐘，我又去飛去台灣，我就跑嗰個50K 嘅越野跑啦。咁啊帶啊好多香港人喺度，氣氛好好嘅。嗰條路咧，其實對我嚟講咧好有利，因為我報嗰陣時我係唔知道有東京馬，亦都唔知有波士頓啦。咁我就淨係報嗰個，因為係邀請嘅，咁我一定要去啦。跟住咧，嗰條路其實可跑性好高，係好啱我跑嘅。但係因為我真係實在太酸咧，我去到第一個 checkpoint 又咁啱行錯路，行多咗10幾分鐘啦。跟住咧，我去到中間已經抽筋啦，瞓咗喺度喐唔到咯。抽筋，跟住佢換啲肌力咧，譬如跑下，跟住行啲石澗，跟住我就抽到跌咗喺度，跟住又夾硬上翻喺度，所以係比我平時個時間係。即係大概我估我平時如果正常應該6個半鐘內嘅，我嗰日跑咗7個半鐘咯，咁就唔分享太多，就係個過程係咁樣。之後翻嚟咧重病，點解咧？有一次上次試過一次嘅，上年嘅波士頓馬拉松之後我去玩 Mount Fuji 啊嘛，係話好凍嘅，爭啲失溫嘅。嗰次翻嚟咧又係超級累積咗啲疲勞之後咧 recover 嘅時間用咗超過1個月，因為病，因為體力透支，你咁高強度之後你個免疫力好差，你瞓唔夠你就會 recover 唔到。但係我試過跑完一隻渣馬之後，我休息1個月，我係 recover 得好好去迎接跑一隻馬噶嘛。即係我一隻馬去另一隻馬1個月，我係夠 recover。但係如果我連續2個禮拜玩2次變態嘢之後，我就試過我係 recover 唔到嘅。咁所以冇咩事，唔好再做呢啲嘢啦。其實太癲啦，其實真係唔係個個人。即係唔係個個人會咁樣嘅，就真係你呢個極端例子。係啊，但係如果我咁樣都玩唔到，我點玩100 mile 啊？100公里。咁你唞足個幾月咪可以唞到100 mile？你俾啲 recover 時間嘅。即係因為其實馬拉松係一個超高強度嘅，咁你其實正係要需要 recover 嘅時候，我再加一啲咁嘅嘢落去，會令到身體個破壞性好高咯。咁所以就唔好咯，除非你2隻都 hea，但係我唔係啊嘛。我馬拉松做時間就唔 OK 咯。係啦。咁即係病咗好耐，去累積我個波士頓啦，所以我都有啲擔心嘅。本來即係東京嗰時病病地，但係都做到嘅，本來有啲信心嘅，但係又病過咧，我就唔可以再俾自己嘅身體咁樣 keep 住咳去波士頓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仲 keep 住咳就未好翻嘅，我就忍住飲凍嘢，因為其實我一定要飲凍嘢嘅，平時食嘢，我係1個禮拜最少食1-2餐麥當勞，因為我有陣時跑完步翻去咧唔食嗰啲外賣食得太多咧，我都要買啲麥當勞，順便翻屋企就食。如果唔係唔知食乜啦，咁我食麥當勞咧，我又飲唔到可樂，我驚又咳啦，咁我就飲熱檸水咯。咁我就覺得好可悲啦，食薯條要飲熱檸水。係啊，咁但係冇辦法，我連續幾個禮拜食麥當勞都飲熱檸水啦，同埋飲熱飲啦，煲茶好養生，直至到去
去波士頓之後我先至破解。哦哦，係我最多試過啜幾啖，然之後仲要含佢喺我口度唔肯吞落去，等佢暖下先至飲嘅。咁但係一飲少少咧就咳啦。咁好多觀眾咧就對我好好啦，又 send 好多唔同嘅方法俾我去止咳啦，例如飲鱷魚湯啦，例如就去睇中醫啦，呢啲我有做啦，跟住介紹邊隻啦，跟住有另外一個超級粉絲，佢就成日都會同我傾偈嘅，佢教我買一個喺屈臣氏或者 HKTO 我有買嘅個叫九咳丸啦，中藥嚟嘅一粒粒嘅，嗰隻都有效，我 keep 住食依家。咁我而家已經 keep 住日日食，藥箱都變成手術箱。跟住佢係中，因為點解我唔再去睇西醫啦？上次就講咗啦，嗰個西醫嗰隻藥咧，食完之後個副作用會殘留喺個身體最少2個幾星期。嗰個心率高咗10幾啊。咁我知道噶嘛，我 feel 完之後，咁我就唔敢再食，就要調理啦。係啦，好彩去之前開始咳少咗好多，但係都耐唔中有咳嘅，但係就唔係之前嗰種啦，係可以接受嘅。跑嗰度一陣先再講啦。咁講到呢個波士頓環節咧，就留翻下一集先啦，因為咧已經又太長啦，我哋下集再講啦。記得下集見 follow 晒我哋所有 IG，follow 晒俾你身邊所有朋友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